今日呢一套衫咧就係今年好流行嘅，亦都係我心目中覺得今年嘅 must have item 嚟嘅，就係 pattern on pattern 嘅。咁其實咁樣嘅襯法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啦。雖然你話好似好花咁，但係其實你望落去咧，簡簡單單咁樣着咧，就已經覺得係 dress up 咗啊，又唔會太 casual 咁嘅。好啦，而家見到我身邊呢位 model 咧，就着咗今年咧秋冬季非常之流行嘅元素上身啦。咁當中咧就係個重點就係佢面頭呢一件嘅斗篷啦。咁帶少少民族風嘅斗篷設計啦。咁其實係可以披住啊，又或者係有陣時你可以加個扣針啊。再咁樣扣起佢咧，亦都係另外一個款嚟嘅，同埋一個短啲嘅下身咧，望落去你隻腳都會收長啲啊嘛。咁呢一套咧就係一啲型格啲嘅襯法啦。咁你見到首先藍色同灰色咧係一個幾好襯嘅、幾啱 key 嘅顏色嚟嘅。每次你將藍色襯上灰色嘅話咧，都係好即係個感覺係好舒服嘅。咁但係你見到啦，雖然咧用咗最安全嘅藍色同埋灰色啦，但係裡面就用咗唔同嘅啦。好似喺嗰個灰色嘅上衣上面咧，就會有啲冰冰嘅設計啦。咁望落去咧，你淨係睇呢一 part 咧，好似好 elegant 咁喎。但係如果你一望落去下面啦，見到佢係襯咗牛仔褲啦，同埋一啲有窩釘設計啊，一啲爛爛地嘅牛仔褲嘅爛牛仔褲咧，就係近呢一兩年都係興翻嘅啦。咁而且窩釘嘅設計俾人嘅感覺都係會硬朗翻少少嘅，咁就啱啱可以平衡到上面一啲比較冰冰嘅設計，就唔會出到嚟咧太過 elegant、太過女人啦。